菠菜麵都有喎，機場買到都有特別嘅手信啊，咁啊開張喎，好似好旺下喎。啲巴士站方向有個 Trip.com 嘅唱詞機嘅。咁呢間開咗間 Skechers 喎，入去望下先啊。瑞士朱古力店啦，都係新開呢間幾個月，上機前都可以夾公仔，犀利啊！你好，我係劉比利啊。咁我今日又身處呢個機場啦。咁啊之前出咗條片就介紹 T2 嘅，咁我今日就順道咧都介紹翻機場 update 翻大家咧有啲咩新嘅鋪頭啦。呢個就係香港嗰個入境大堂啦，咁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噶啦。咁啊有啲鋪頭新開嘅，咁呢間叫同啦，佢有啲井飯，2蚊一個啦，有呢個當當牛當飯，烏冬都有，價錢都係100幾100零蚊到啦。咁啊環境幾好呢度，側邊都有擺行李嘅地方啊。呢間已經開咗1個月都冇，兩間字都介紹過啦，牧羊少年啦同埋阿紅小吃啊，呢兩間都好出名。阿紅小吃咧呢個禁區入邊40號閘嗰邊咧都有一間分店嘅。咁另外呢個大堂中間位置間7咧已經執咗啦，裝修緊下。咁大家要揾7咧要上翻1層啊，即係 L6嗰邊啊。咁啊大家都知呢間7係好重要，如果你香港嚟講咧，我諗係算最旺嘅一間7嚟。咁7側邊都有啲拉麵店啦、金巴，咁再嗰啲有啲波斯美食啊。咁我呢度呢個 Smart 24咧有啲閃卡碼啊都有，本啊亞洲閃卡賣嘅都有，幾方便啊！有何鴻記啦，同埋拉麵。佢上7樓呢個離境大堂啦，貓就睇到啦。之前就話去到魚頭啦，而家仲有得睇。樓下嗰間7冇咗啦，咁啊上翻樓上啦。麥當勞下邊咧應該有一間嘅新開嘅嚇，跟住 D Counter 呢個2號冰室下邊咧都開一間7嘅。咁啊因為樓下嗰邊裝修啦。咁另外咧7隔離都開咗個 Trip.com 唱詞喎，外幣找換喎。咁啊大家留意翻啦，新進嘅呢間機場嘅7都好生意嘅，特別係賣呢個儲值卡啦。咁啊頸枕啊花都有得賣，呢個外幣鋪同埋呢間7之後咧都多企穩間啦呢邊啊，有啲新鋪頭行，上戲園啦，賣呢個蝴蝶酥啊、國脆啊、開心果嗰啲啦嚇，啲公仔啊，新年前都賣過呢啲，好啦黑蛋卷呢度，呢個應該都係招牌啦，開心果薄脆喎，好似好正喎，啲 friend 食過，新年都有啲朋友送過俾我。隔離勁啊呢間腰鳳啊，哇！應該開咗1個月都冇呢間嘢，超貴喎啲話梅，好似望下先，哇，1兩200幾蚊喎，買得過呢個嚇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呢度都有啲蝦子麵喎，哇唔同顏色嘅喎，菠菜麵都有喎，機場買到都有特別嘅手信啊。嗰邊仲正喎，好似開間啲 cafe 喎，過去望下先。咁啊開張喎，好似好旺下喎，啲膠層都係晒佢應該，好多紀念品賣，封鎖咗添。去買架啲飛機都好喎，好似啲 lamp cap 都幾靚。美珍香啦，呢間就係豬肉乾啊嗰啲啦，咁啊隔離4種就都冇乜點變嘅。我哋有部牛肉乾機係咪？睇啲價錢先，500 300幾蚊，300喺200蚊度啊！咁呢個應該24小時。大家如果機場咧滯留嘅話咧，我都可以買嚟試下。咁我哋入去啦。咁呢間 Savio 啦，個力哥都搬咗嚟呢度喎，跟住麥當勞呢邊喎。咁啊迪士尼 shop 咧就反而喺麥當勞下邊啊。我點變啦？樓上麥當勞有間冰室啦。Two Cafe 咁樣啦嚇，咁啊大致上都係咁多啦。出邊嘅鋪頭，好一出咗呢個海關咧，我哋見到呢個 Lady M 啊，呢個 food court，咁啊隔離多一間 Blue Bottle 都有嚇。Lady M 後邊咧都有啲新鋪開喎，呢個都爹利會館都旺咗好多，因為嗰邊莆田啊嗰啲都正豆咧都裝修邊啊，有啲韓國嘅嘢食啊，西餐都仲有。咁啊留意下滿泰啊、莆田嗰啲都裝修緊啊，正豆都係好多位啊，因為已經冇人喺邊啊，裝修要幾個月先會開翻。好啦，我哋過咗呢個飲食嘅區域咧，就過另外一邊啦。咁呢邊啱先冇咗啦，變咗52胎商同埋呢個4重奏啊。咁啊再見呢邊就係歷史物語啦，同埋多咗間望月啦。
我哋再過呢個5至9號閘啦，好似有間新嘅電器鋪開咗。咁呢邊都有間賣波衫啦、運動鋪啊。咁呢間 Travel God 係新開嘅，個零2個月啦。咁嗰啲有啲手機、iPhone、電話啦、買賣，啲三星幾款啊，藍牙產品都有呢度啊。大家有需要過嚟望下啦。瑞士朱古力店啦，都係新開呢間幾個月。好啦，我哋轉個頭去呢個機場大道啦嚇，電品啊、嘢食啊、車仔啦，跟住呢個11號閘嘅 GCC 百貨都有啦，車仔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呢邊都有麥當勞啊、文懷餐廳啦，咁啊多咗間吃茶3000嚇，有興趣可以落去睇下啦。MK 麵包鋪執咗啊，呢間就未開啊，仲喺呢個26號閘都有啲魚蛋檔啊，萬寧都裝修緊咯，唔知幾時開啊。霸王茶記啦，都開咗一段時間啦，開咗都幾個月啦應該。30號閘都有腰鳳啊，呢邊都有間腰鳳車仔。個 Y 字形嘅分叉位咧，我哋轉咗，我哋去呢個40號閘嗰邊嘅嗰間 Cafe Lounge 日蓮堂啊，咁啊應該開咗幾個月嘅，呢個都係佢裝修過，幾靚啊！之前好似裝修咗一段時間，咁啊間 Adidas 噶啦，呢邊都有啲茶記嘅 T 恤啦，好似。見到呢有間黃月新Coffee 咧，好似都係美心啊呢間公仔機啊 ，EQ 亦都有一間。哇！等幾錢都可以夾公仔，犀利啊！翻啦喎，新裝修過哇，有翻個招牌。你過去60號閘嗰邊有冇新鋪頭啦？經過 Duty Free 嚇。咁你 Y 字形嘅右翼呢邊係60至80號閘，手信多啦，應該有巨記啊、奇華嗰啲啊、糖和啦、咖啡店啦，隔離間萬寧嘅。咁28號閘嗰間萬寧裝修搬咗嚟度，巨記啦、手信啦。花北食一間嘅呢邊嚇，咁前面有間 Skechers 應該新開嘅，我哋嚟望啲車仔檔啊都係，見到 Skechers 啊都幾新，我諗開咗我諗幾個禮拜嘅都係。咁門口呢個咧有個朝偉嘅加持喎，代言人啊呢度。咁睇下啲貨品先，有應該都係嗰啲頸枕做主力啦，呢度應該有啲蝸牛款都好多隻色啊。咁另外有啲咩冰感啊咪啫？咁望一個價錢先嚇。蝸牛款啊，298啦，冰感300零蚊啦，呢個都。咁呢啲係記憶棉嗰啲款嚟嘅，呢個蝸牛型嗰啲都幾舒服。我有啲旅行用品啦，背囊啊嗰啲啦，呢個眼罩款喎呢個，看落啲質地都唔錯嚇。有啲運動鞋款啦，外套啦，T 恤啦，嗰啲應該都唔平啊。望一望先啊，哇，300零蚊啊，399啊，有機會可以過嚟望下啦。咁啊，再過都有啲車仔檔嘅 Relay 啦，龍鬚糖呢個間，主要咧都係介紹翻啲機場嘅新鋪頭啦，同埋啲手信鋪俾大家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望下啦，亦都希望啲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頻道，或者介紹翻俾你啲朋友，多謝晒。咁咧俾翻少少資訊大家先。咁呢個咧60號閘呢度咧，我哋都有啲撳機嘅地方嘅。咁如果大家離開香港之前咧，想去撳翻啲外幣啦，或者想提翻款嘅話，呢度都有嘅。係啦，有匯豐同埋中銀啦，咁大家留意翻啦。呢個地方都比較隱蔽少少噶。咁喺呢個40號閘咧，跟住 Adidas 後邊嘅位置咧，咁啊有個郵政信箱嘅。大家見到呢個高倍 exchange 箱後邊就有啦。咁呢個除咗寄信之外，你都可以買郵票嘅，但係要俾八達通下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40號閘呢邊。咁如果大家要買啲明信片啊，想寄俾朋友呢度可以方便啦。OK，咁希望呢啲資訊幫到大家啦。